好，又係我 Christina， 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影入灣3座一套一房嘅單位。呢個單位係可以明火煮食同埋浴室係有窗嘅設計，實用面積288尺。我哋咁即刻睇下門口。我哋首先望下單位嘅客飯廳，呢一邊係飯廳啦。咁客廳呢一邊咧，我覺得都幾闊落，可以放到2至3個人嘅梳化。而呢一個景觀咧都尚算開揚喎，可以望到咧對面屋苑嘅泳池啦，遠處仲可以望到楊屋道街市。現場睇都算係開揚㗎。轉身我哋望到似客飯廳嘅設計，單位咧係用咗呢個開放式廚房，但係呢個開放式廚房咧係有呢個明火煮食，相信好多媽咪都會鍾意啦。而房間咧就會係另外一邊，呢個單位係一房嘅間隔啊。呢一間房咧，我就覺得都幾夠用嘅，可以放到張雙人床。雖然唔可以話好大，咁但係咧，我覺得都還算可以。門後面咧仲預留咗一個衣櫃嘅位置。最後我哋睇埋個浴室啦。呢個浴室咧係乾濕分離，同埋有呢個浴室寶，同埋咧有一扇窗啦，可以通下風咁樣樣。呢個單位而家係放賣同放租，如果你哋都有興趣，歡迎搵我 Christina 睇樓啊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